我一日少食多餐，但係每一餐咧都係有呢個嘅澱粉質嘅時候咧，所以無論你食幾少都好啦，你都係瘦唔到落嚟嘅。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你個胰島素喺你每日嘅三餐、四餐、五餐、六餐入邊咧，都係 keep 住喺一個高嘅水平。因為胰島素咧喺我哋嘅身體入邊咧，佢係一個係命令我哋嘅身體咧去儲存脂肪定係消脂嘅一個信號嚟嘅。當胰島素長時間處於一個偏高嘅水平嘅時候咧，我哋身體咧係會進行一個叫儲存脂肪嘅一個模式嘅。但係如果我哋嘅胰島素係一路都係一個低嘅水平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身體咧就會出現一個燃燒脂肪嘅一個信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真係需要減肥嘅朋友，第一點好緊要，就係要維持我哋嘅胰島素係一個低嘅水平。咁所以每一餐咧應該要行一個叫低碳嘅飲食，就係多肉多菜，少粥粉麵飯、麵包蛋糕。咁有啲人咧就話我唔食飯，我唔得㗎喎，我手軟腳軟喎，咁點算咧？咁有一個簡單啲嘅方法俾大家嘅，咁就係咧，例如可能如果你朝頭早就一定唔好食澱粉質啦，包括一啲麥皮啊、麵包啊、蛋糕啊、果汁啊、生果啊，相反就將佢替代成為一個一啲蛋白質，例如係雞蛋啦，如果你食到嘅話咧，就食一啲嘅魚肉啊、雞扒啊、豬扒啊、牛扒啊，一啲肉類或者蛋類，加一小部分嘅蔬菜去替代咗你嘅頭先嗰啲嘅麥皮嘅早餐。好啦，咁中午咧好多時咧啲人咧都會係出街食飯嘅，咁出街食飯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建議咧係嗌一啲比較多餸嘅套餐啦。咁個飯咧就盡量就，如果平時係食開一碗飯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試下食半碗飯，但係就要食晒啲餸啦。咁如果你話食晒啲餸，但係我唔夠飽喎，咁點算咧？咁你可以加多個餸。咁如果食唔晒個餸嘅時候，咁你都可以打包嘛。夜晚黑其實都係個食法都係一樣嘅啫，都係多肉多菜，少粥粉麵飯。咁如果你話屋企可以煮嘅話，咁煮多幾個餸，咁嗰啲味道唔好煮得太濃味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食多啲餸，食少啲飯，食少幾啖飯，變咗咧你每一餐咧都會一路將你嗰個糖分咧去減低，令到你每一餐一個血糖咧都唔會飆高得太多嘅。